嗱，教大家包個6個粽啊，好簡單嘅啫。咁啲粽葉買翻嚟咧，我哋要浸三兩日啦。跟住就霎水就煲大概20分鐘至半個鐘啦。跟住逐塊粽葉底面咁樣洗，洗完之後咧，我哋由佢成沓咁樣，咁啊包嗰時會包啲。咁咧浸出嚟就好乾淨噶啦。咁啊呢米會白色嘅。咁啲鹹蛋咧，我哋首先咧買一箱翻嚟自己整咗佢啦。咁之後我哋啲豆咧就即時洗、即時包、即時洗。咁呢個瑤柱浸1日得㗎啦，唔需要蒸㗎啦。呢個大概1斤嘅瑤柱啦，大概有150粒度啦。咁呢個咧就蝦米就浸都唔使點樣浸㗎啦，蝦乾都唔使。咁豬肉咧就比較切完之後咧，就俾啲鹽啊、五香粉啊，醃佢2-3日先，係啦。然之後就食嗰陣時兜佢，俾少少豉油啊就 O K 㗎啦。咁鹹蛋方面咧，我哋就洗完之後咧，就一粒粒啦。咁跟住我哋最好就開兩邊。咁一陣間放我哋一陣間包嗰陣時咧，就比較頭尾都有，就勻長啲。好啦，而家我就開始教大家包啦。咁頭先我哋睇紋啦。咁咧唔擰嗰啲咧，就呢一條紋咧就係嗰個包嗰個餡嚟嘅。如果擰嗰啲咧，呢個擰咧就係出邊外表嚟嘅，佢哋有分嘅，係啦。嗱，咁我哋穩陣啲咧，有陣時會落2塊啦。咁首先我哋起咗個兜先，個兜係咁樣起法嘅。咁嗰粒溫咧就有個旋兜咁樣啦。咁我哋首先咧就好簡單，俾啲米鋪咗個底，俾啲綠豆啦，跟住俾一粒瑤柱啦。咁啊蝦米幾隻，咁啊蝦乾又幾隻啦。咁一嚿豬肉啦，咁豬肉最好有半肥瘦啦。咁跟住攞兩邊嘅鹹蛋啊，一頭一尾，係啦。跟住又封翻佢啦，封翻佢，咁啊撳翻佢。咁咧就我哋同樣啦，揾翻嗰個鞋面咧，就頭先嗰邊圓嘅，呢邊就尖嘅，向翻呢度。咁咧同頭先個手勢係一樣，咁啊不過就響呢邊咁啊包翻好佢嘅啫。咁我哋咁樣撥一撥佢，跟住就我哋最緊要嗰個就係呢度要起一個角。另外咧，我哋鋪平佢之後咧，呢度都係要起2個角。咁個粽咧就包出嚟好靚噶啦。咁首先我哋攞條繩咧，就將佢分中，呢啲水草要浸嘅同樣嚇。咁啊喺最出嗰度兜一兜，跟住喺入邊，跟住呢邊咧就夾住呢度。咁啊最出最入，咁咧就有一個10字咁樣，係啦。咁你夠長就咁樣打係最好噶啦，啱啱個 size 啱啱個長度啱啱好。如果你真係話驚佢斷咧，可以再綁多一條，咁啊完整啦。